一份鮮筍，3隻雞腿，就喺屋企都可以輕鬆搞返個充滿春天味道嘅家常菜啦。首先快手剪開啲雞腿之後，就可以將啲雞肉剪成一嚿嚿啦。記得可以剪大嚿少少都 OK， 如果唔係等陣煮嗰陣，啲雞肉就會縮到好鬼細一嚿。如果人多食飯嘅話呢，記得買多幾隻啊。之後簡單醃下佢，用1殼嘅生抽同埋老抽，再俾少少嘅麻油，最後落多少少嘅澱粉水就搞掂啦。等啲雞肉醃緊嘅時候，就切埋啲春筍先，俾啲鹽焯下水，洗乾淨就可以開始煮啦。先炒香啲薑蒜，再落埋啲雞肉落去慢慢炒。見到啲雞肉炒到變色嘅時候，就落少少嘅糖，跟住可以落埋啲筍同埋滾水落去，開個中火煮佢15分鐘。最後落啲蔥花同埋小米辣就搞掂啦。啲雞肉又滑又嫩口，加埋啲筍吸晒啲汁，非常之爽口。記得今晚要食多2碗飯啊！開飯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